Hello，大家好，我係 Annie。今日咧，我哋介紹嘅咧就係睇上呢三隻投影機。呢三隻投影機咧，全部都係國際版嘅，就係我哋裏面咧會自帶 YouTube、Google Play 呢啲本身自帶嘅香港嗰啲 Apps 啊，俾到大家啊。另外咧，我哋裏面咧仲會下載一啲開心睇俾到大家睇電視、電影、K 歌。都會安裝到呢度裏面俾到大家。首先咧，我哋先介紹我哋呢隻性價比就係 JSS 我哋呢隻投影機。呢隻投影機咧，佢係基礎版嘅，就係佢係熄燈睇嘅。夜晚睇要熄燈睇。呢隻咧自動對焦、打斜對焦或者天花板投射都可以嘅。佢係咁樣嘅。首先咧，要呢度去打開之後咧，呢邊係一個鏡頭，之後咧佢係伸縮款嘅，正面投射、打斜都可以，斜天花板都可以，而且呢隻咧佢自帶喇叭，下低呢個位置係喇叭。如果你自己屋企嘅話，其實夠用嘅啦，聲音都好大。呢隻就係呢隻投影機。佢基礎版嘅，其實好適用，因為有好多人屋企咧，佢唔係正面嘅，佢哋鋪頭可能係打斜嘅位置，所以你用呢個咧就係比較方便嘅。你有時對斜少少，係去投射都冇問題嘅。呢度咧，我哋會下載啲開心睇俾到大家，電影、電視俾到大家去睇。可以睇下啲後面，佢後面嗰啲插頭咧係HDMI 同 USB 電源線，呢個係插電用嘅電源線之後就可以開到啦。等下我哋會每部機都會逐一介紹俾大家，就係佢嘅投放出嚟嘅效果呢個就係熄燈睇呢個要求唔高嘅話就可以揀呢個啦。呢個嘅價錢咧同大家講一下，佢呢隻嘅價錢係568蚊。投影機嘅話，我哋都會送埋一張投影幕布俾到大家。第二個嘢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咁樣光少少都可以睇。裏面呢兩隻咧，我哋會下載啲 K 歌嘅 Apps 俾到大家，而且咧我哋會搭配嗰隻喇叭俾到大家睇。呢兩個投影機咧，我哋裏面咧就會安裝啲更多嘅 APP， 譬如話加埋我哋二代呢隻盒子，呢個馬騮呢個 Apps 個 APP， 呢個 APP 咧就唔同意呢隻款，因為嗰啲係呢隻簡單款嘅，加埋嘅係華強北通用嗰啲 app。呢個咧係我哋獨家個 app， 係一個 Apps 睇埋所有嘅嘢呢個等下會介紹打開俾大家睇。仲有咧呢兩個咧裏面我哋會加就係 K 歌嘅 app 正版嘅，等下我哋會搭配嗰啲咪同喇叭一齊演示俾大家睇。呢兩隻嘅質素就會高啲，都會高啲呢隻就光啲都可以睇。呢隻咧佢個路名會比佢更高。呢兩個全部都係國際版嘅，都係可以斜天花打斜巨力嘅話就係2到3米，就係個尺寸可以放咁大，同埋都會送埋投影布地俾到大家。等下我哋可以逐一試俾大家睇嗰啲效果。大家而家睇到嘅咧就係我哋第一隻介紹嘅呢隻性價比呢隻投影機，就係佢而家熄燈投放嘅一個效果。而家我哋呢個係正面投射嘅，佢熄燈睇都睇得 OK 嘅，都冇問題嘅。我哋就可以打斜少少啦，打斜少少佢就會自動會調整嘅。喐佢之後佢就會自動調嗰個角度俾我睇自動對焦嘅。如果唔提高嘅要求就可以選擇呢隻，因為呢隻咧你睇佢下低都係喇叭，自帶喇叭嘅，都有聲音都好大嘅，好大聲嘅。呢個就係嗰隻呢隻性價比呢隻投影機嘅圖式嘅效果俾到大家睇。我哋而家開到就係開到呢個細隻啲嘅投影機。
就睇到佢裡面嗰啲 app 啦。裡面自帶有 Netflix、YouTube、Disney 呢啲正版個 app， 呢啲就需要你哋自己種好嘅。嗱，你其他我哋安裝入去嘅，比如話嗰個下底呢度有個馬騮嘅 app 啦，呢個就係仲有個 Stop 就係我哋安裝入去嘅啊。我哋呢個2隊嘅 apps， 我哋而家可以開個 apps 俾大家睇下佢裡面嗰啲流暢度。呢個而家係着燈去睇嘅，着燈去睇嘅都可以睇得清楚嘅。我哋呢個係一個 apps 睇埋所有嘅。嗱，比較簡單易用，你入到個 apps， 你就會睇到我哋呢啲更新嗰啲新嘅劇、電視、點播、電影、電視劇、綜藝、動漫，全部都係一個 apps 裡面睇，包括啲體育賽事全部都包埋，就一個 apps 睇埋所有嘅嘢。佢最主要嘅就係穩定清晰咯啊。堪比斯夫救完卡當拿，再捉拿蘇，笑住示意估到。聲音都非常不錯啊，聲音又大。4輪入曬報道。廣東新聞。我們這裡是沒有習慣，就說你有呢啲配置咧，同普通嗰啲配置有咩唔同咧？你睇佢係非常嘅順嘅，佢唔需要話撈，中間睇又撈，佢係一整個係睇得比較順。我哋呢個咧睇香港、睇台灣、日本同韓國、馬來西亞國際頻道，體育賽事全部都係有嘅。VIP 通道全部都有，兒童嘅動漫、越南頻道全部都有嘅。我哋可以睇下啲電視劇啦。好多人都會問我，就係有冇大陸嘅劇啊，有冇香港啲劇啊？全部其實每個國家我哋都有嘅。佢呢度有個搜尋就係可以用到個語音Google 語音，之後咧呢度有個篩選嘅話就可以睇，不管你係睇電視劇同電影，我哋全部都可以選擇唔同嘅國家、唔同嘅分類、唔同嘅時間，全部都係可以睇嘅。你需要撳邊個你就撳邊個，佢會跟住你揀唔同嘅時間、唔同嘅啲片段，有唔同嗰啲類型俾你睇嘅嗰啲片段，包括 N 加 D 加粵語專區、粵語劇集、粵語連載，全部都係有嘅。我哋呢個係着燈睇，我哋而家可以試下就係熄燈睇，最暗啲嘅效果俾到大家睇。呢個嘅效果就係熄燈睇嘅效果，你睇清好多嘅，非常清楚嘅。我哋開個電影俾大家睇下啦，開個電影最新嘅粵語專區嘅電影。你電影入去咧，佢都係有分類俾你揀嘅，有個最新啦，有 N 加 D 加，有粵語專區，有華語專區，有4K 專區，華語、日韓全部都有嘅。我哋可以播一段就係最新嘅電影嗱，呢部粵語嘅俾大家睇下。呢個我之前係有睇過嘅，所以佢而家就會有我之前睇過嘅記錄。流暢度非常好，唔會卡。係咪好清晰嘅呢個畫面？呢個就係佢熄燈睇嘅後果啦。呢個就係而家呢部細部嘅介紹。我哋而家攞部大部啲嘅俾大家試下。而家呢部咧就係嗰部大部啲嗰個投影機，其實佢裡面嘅畫面係差唔多嘅，都係一樣嘅。我哋會加咗一個 K 歌嘅 Apps， 下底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先睇下佢哋兩部機嘅設定。其實兩部機嘅設定都係差唔多嘅。第一個咧係 WiFi， 就係連網絡嘅地方，連屋企嘅網絡。第二個咧就係連藍牙。我哋呢兩部機咧
會下載嗰個 K 歌個 app 俾到大家。但係有好多人唔知點樣去練個麥嘛，練個喇叭，用呢個藍牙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就係跟你手機嗰個連藍牙耳機係一樣嘅，嗰啲藍牙麥、藍牙喇叭都係通過呢個位置去練字嘅。我哋等下要練就係嗰個山水 T91呢隻嘛，就可以咁樣去練字啦。之後咧，我哋睇下個圖片嘅設定。縮晒畫面縮放，自動對焦校正，手動推輕校正，全部都係有嘅，都係可以通過呢個設定裏面去縮大個畫面嘅大細。最後一個可以睇下個語種，我哋而家揀嘅係繁體字嘛，繁體、簡體、英文、日文，全部都係語種都係可以自己揀嘅。我哋呢部機咧就係睇下嗰個 K 歌咯，因為佢裏面嗰啲 app 係加埋同嗰個細個一樣，都係加埋我哋呢個第二代呢個 X 碼係一樣嘅。之後呢度裏面咧，我哋就睇埋個 K 歌嘅。呢個就係佢正版嗰個 K 歌版啦。呢個咧我哋俾到大家就係1年免費正版嘅，1年之後咧要880。你買我哋呢部機咧，我哋就會包埋俾你嘅。你而家聽到咧，就係我哋而家呢部投影機佢自帶嘅喇叭聲都好大嘅。你如果聽歌用佢聽都冇問題，但係你 K 歌可以再練個麥嘛。我哋可以試下，就係先同大家介紹一下，就係佢點樣去點歌先吓。首先入到呢個 K 歌呢個 Apps 之後咧，佢下低其實簡單啲咧，你就用個歌手點歌比較方便。歌手點歌咧，佢有分地區嘅，有大陸呢邊啊、香港啊、歐美啊，就係我哋呢啲 K 歌咧，跟正版嗰啲都係一樣嘅。每個地區嗰啲歌手、歌星、歌嘅分類全部都有全部都有。你睇呢個係歌手點歌之後咧，有個好嘢介紹啊，分類點歌。呢度裏面就好多嘢介紹，我哋而家先睇下到啲中意。呢啲就係我哋大陸呢邊嗰啲K 歌比賽嗰啲中意，你就可以搭配你自己，你想聽翻佢之前個歌手佢跟佢唱，就可以用呢個去點歌。呢個咧下堆仲有兒童小朋友都好多嘢哦，就呢 Disney 呢個，仲有呢個冰雪奇緣。呢啲全部都有好多歌，呢啲小朋友就中意啦，點一個入去全部都可以揀嘅。之後咧，呢度有個語種，國語、粵語、英語、閩南語，呢啲全部都可以揀。仲有咧，呢度有個戲曲、粵曲、潮曲，全部都有。黃美詩這邊都有，京曲都有，好多分類。我哋點一個入去睇下咯，大概係咁樣嘅。佢每個翻嚟入去咧，裏面仲有好多可以選擇啦，真係好多。我今日睇過啦，真係好多，所以呢個就啱你哋你覺得之前我哋嗰啲其他版本，如果歌唔多，分類唔多，呢個裏面就好多嘢可以睇嘅。大家睇到佢裏面嘅分類係非常多嘅，到時你就可以自己再試嘛。呢度有個演唱會下底有個廣場舞全部都有，就係比較啱嗰個媽媽爸爸用呢啲演唱會呢個我哋最中意噶啦分類係非常多嘅全部都係加埋演唱會嗰啲嘅。我哋可以揀一個之後，我哋試聽一下嗰啲音色是但揀一個啦，咁樣點上去你之後佢就會播啦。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揀佢下邊嗰啲伴唱原唱係唔係？切歌全部都可以。呢個有個重點咯，佢可以調個聲共 key 咯，聲共 key 呢個好重要嘅喎。原唱、伴唱全部都係可以自己揀嘅。調大聲少少啦。而家我哋係連埋呢個山水呢個喇叭俾到大家。我哋呢隻咧係音箱加2支麥，我哋送埋2支麥俾到大家，開咗。
何時可戀愛？你們為何冇記載？要那樣才是愛？同學愛三小，戀愛大過天，想不想要夜夜懷念？連甜蜜也不夠甜。當然，現在我會常年讓我膚淺。佢嘅聲音都非常好嘅，聲音都唔錯嘅。我哋而家調大少少俾大家聽下。嗱，呢個就係我哋配緊呢個麥啦，呢個就係山水嗰啲麥。如果大家想細部啲嘅都有，嗱，仲有一部細少少嘅，到時咧你就可以過嚟呢邊試下我哋呢個，呢個係全部都係加埋配俾大家嘅。呢個 cable 係正版嘅喎，全部都係加埋呢啲投影機送俾大家嘅。嗱，我哋啱啱介紹過呢兩隻產品啦，但係我冇講價錢，我而家同大家講一下價錢。我哋呢部細少少嘅咧呢兩部機咧，同埋咧會加埋個二代嗰個盒子裡面嘅 APP， 仲有咩會有一個 K 歌嘅 Apps 俾到大家，係咩價錢呢？呢部機咧細部少少嘅呢部係1280，我哋會另外送一個投影部同一個遙控俾到大家。佢板機係配一個遙控，我有配兩個俾到大家，兩個遙控同一個部。之後咧呢部大少少嘅咧係1580呢個價錢。另外咧我哋呢個山水嗰兩呢啲音箱係冇包，呢個價錢係唔包呢啲 K 歌呢個音箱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諮詢我哋問下價錢，試下嗰啲音色啊。最後咧，如果大家睇到我今次呢段片咧，如果有興趣就可以過嚟呢邊睇下試下。今次嘅介紹就到而家呢度啦，下次再見啦，拜拜。